很多家长问寶寶總是不看人，是不是有什麼問題？怎麼分清是害羞還是自閉症的表現？大家好，歡迎嚟到腦 Best， 我係 Dr. Mark， 每期咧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同大腦相關嘅一啲有趣研究。有學術團體咧做咗一個都好得意嘅實驗，佢揾咗500個小朋友，18個月大嘅啫，咁咧就俾佢哋帶住一個眼球嘅轉動儀咧，咁去檢測住咧佢個眼睛嘅轉動。咁有自閉症特質嘅 BB 咧，就有一個特點嘅就係，其實咧佢望人樣嘅時間咧，比起一般嘅小朋友咧，大概少40%左右啊，好特別嘅一個地方就如果我哋攞一啲好似鈴鈴咁樣咧去引佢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咧佢隻眼咧會直接望住個鈴鈴，而唔會咧望到個人嘅其他身體部位，譬如隻手咁樣，咁佢直接跳過咗我哋隻手，就 focus 住個鈴鈴咁樣。大腦一個位置咧叫做 fusiform face area， 嗰個地方咧就喺我哋聆聽嘅腦區同埋視覺嘅腦區嘅中間位置。呢個正正就係我哋人臉識別系統嘅一個大腦版本嚟嘅。自閉症傾向嘅小朋友咧，呢個活躍度咧大概係一般小朋友嘅1/3嘅啫。睇真啲啦，我哋隻眼如果望住一啲你中意嘅嘢或者你喜愛嘅人嘅時候咧，我哋嘅瞳孔會放大。咁但係喺自閉症特質嘅小朋友嘅眼睛入邊咧，我哋發現佢望住媽媽同望住個洗衣機竟然係一樣。嗱，其實咧家長咧有個小測試咧可以做下㗎啦。當你同小朋友沖完涼嘅時候咧，換衫咧，嘗試下攞佢啲襪仔啊，一啲細件嘅物件引佢嘅視線，然之後咧慢慢將佢 move 過去自己面嘅隔離。嗱，正常嘅情況之下咧，佢會同你有眼神嘅接觸嘅。但係我哋發現咧，有自閉症傾向嘅小朋友咧，其實咧佢係冇辦法同你對到眼嘅。咁如果喺咁嘅情況咧，感覺就好似佢棘咗喺嗰個物件嗰度，冇辦法咧做到一啲社交嘅視覺對視咁樣嘅。但係當然唔使擔心啦嚇，咁我哋都可以喺18個月之前咧再留意一下嘅，就係如果佢好中意指住個天花板有唔同嘅嘢叫你一齊睇嘅話咧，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視力追蹤嘅能力嚟嘅。咁點樣可以喺17個月之前咧，盡量去利用呢一個視覺對視嘅能力咧，去做呢個黃金干預嘅模式咧？咁就請繼續留意我哋嘅片段。2013年咧，呢個 JAMA Pediatrics 呢一個嘅研究入邊咧，有一個好重要嘅發現。咁佢追蹤咗120個自閉症嘅兒童咧，咁佢哋17個月大嘅時候，嗰個視線切換嗰個速度咧，會比一般嘅同齡小朋友咧會慢0.2秒或者以上。咁但係咧，越早去介入嘅話咧，其實佢嗰個社交能力嘅提升改善咧，係可以追翻73%，比起咧對照組咧31%有明顯嘅分別嘅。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嘅內容嘅話，歡迎大家 comment、like and share。我哋下期